卿姐，我想問下咧，你係即係民主黨第一個女副主席咧，即係我唔知呢個咁嘅身份咧，即係你覺得入咗民主黨之後，有冇為個黨帶嚟啲新嘅衝擊或者文化咯？呢個你唔好問我啦，你問佢哋先得㗎。我梗係話冇衝擊啦，我都唔知幾好。有冇新嘅文化咧？新文化咧就因為我以前喺嗰度啊嘛，所以我無從講俾你聽。反而你要問翻嗰啲佢現有嗰啲人，佢會講得出個分別。因為我入到去就係咁咯，咁我點知係新定係舊？有啲嘢發生咗，我唔知嗰啲係新定係舊㗎嘛嚇。咁所以我係好難講嘅。但係譬如話好似我哋搞咩餐桌禮儀啊嗰啲咁嘅活動，呢啲都係嗰個婦女委咧係即係幾活躍啊！好似最近琴日我哋見阿張建宗啊，呢隻即係有啲係軟啲，有啲係硬啲，我哋都做。咁樣咧就希望咧係唔係淨係婦女委咧就話俾婦女嘅，呢啲嘢係俾所有黨友嘅啊，甚至餐桌禮儀係俾所有，即係佢都帶埋朋友嚟，即係我哋希望透過唔同嘅形式去吸引多啲人啊嚟參加活動啊，大家去討論啲嘢。咁我哋又同紫藤又開會啦，又講下性工作者嘅嘢啦，又講廁格嗰啲問題咧，即係好多樣嘢都傾。咁呢個係咪衝擊係咪咩？我唔知啦，你要問下其他黨友先得啦。咁喺中委啊、喺常委啊嗰啲開會啊，咁大家亦都有話就直説啦。咁我亦都唔知係咪衝擊。咁呢個考勤嗰個考勤可能衝擊下嘅，因為以前咧其實佢哋都有傾㗎啦，就不過咧就好似冇乜點落實。咁嗱，如果你睇翻李華明，你都睇到佢都好滿意啦。咁我自己作為立法會黨團成員，我都好滿意啦，因為即係次次開會係絕大部分係非常之準時嘅。咁啲人一行到嚟，第一件事就望下個鐘，咁就好緊張嘅。咁就算我哋中委常委咧，大部分都準時，唔準時嗰啲咪要罰錢咯嚇。咁我亦都喺嗰啲支部嗰度希望推動，因為我覺得準時係好緊要咯。如果你連嗰樣嘢都冇，呢個係嚟，嗰個係走，你點傾嘢啫？係嘛？你傾嘢要大家一齊聚焦喺度傾㗎嘛。咁我相信佢就唔會覺得係衝擊嘅，因為呢啲嘢咧，就算考勤咧都要大家同意嘅，唔係話有個人定咗落嚟就呢個十戒，唔聽就殺頭，唔係啊嘛。你講咗出嚟要大家同意，罰錢㗎喎，大家要俾錢㗎喎。咁大家肯，即係大家知道呢啲係應該做嘅。可能以我冇做到，咁而家大家都同意就做咯。你做唔到你就要罰㗎啦嘛。咁大家又接受，咁呢個佢都唔會覺得係衝擊嘅，我相信。咁冇罰過錢？有啦，最近張文都罰過啦，張文有罰過，何俊仁有罰過嚇，梗係有罰啦。大戶都唔好大啫，我相信都係100幾十啫。所以考勤委員會咧就應該下個禮拜定咩就開會啦。咁開會係點咧？就總結頭3個月，因為我哋4月先開始啊嘛，個考勤制度4月、5月、6月、7月或者4個月啦，就睇一睇啦，成個黨即係個委員會嗰個情況係點？即係你要俾翻佢知道你睇實佢㗎，同埋一話要開會咧，即係我哋啲職員即係好似公務員一樣，咁佢就即刻去收集晒啲資料翻嚟啦。咁咪睇下邊個考勤掂唔掂咯？係咪有冇人唔做考勤咯？又罰咗幾多錢咯？各樣咪要知道咯，知道又再問翻佢咯。即係咩都要捉得好緊，去跟住先得嘅。即係其實好多嘢咧，就好似同睇政府一樣嘅。你個黨你都係要睇住，你定咗啲嘢落嚟要睇住嘅。咁另外一點做嘅咧，亦都應該唔係衝擊嘅，就係性別觀點主流化啦。咁而家喺個黨裏邊咧，就做緊一個調查嘅。咁樣咧就如果你要查多啲嘢，你問下陳樹英啦嚇。咁佢係政務部長，佢係即係發落去。呢個亦都好好，因為個黨裏邊有唔同嘅委員會，大家係睇住晒唔同嘅範疇。陳樹英係好重要，即係佢政務部會睇住好多嘅活動啊。咁我哋亦都有個財委會嘅喎，又睇住晒啲錢點樣使，即係好有條理咯組織。咁呢個係好好嘅，大嘅組織應該係咁。最緊要就係應該嗰啲嘢咧冚唪唥都運行得比較暢順。咁所以就即係我覺得衝擊就冇乜嘅。咁你性別觀點主流化，佢哋個個都同意提出嚟話做。咁仁哥仲話佢好做啦，做咗第日開記者會添。咁話俾人聽民主黨喺性別觀點主流化係點。咁我哋一路做完晒嗰啲調查，咪可以即係收集咗啲資料，咪可以公佈咯。